Hello， 大家好，我係 Tommy。咁咧，中山嘅石岐咧好耐咧都冇新盤啦嚇。今日咧 Tommy 咧就過咗嚟中山石岐呢邊，咁今日有新盤介紹俾大家嚇。咁咧就係我身後嘅奇關悅來啦。咁呢個新盤咧就大有來頭嚟嘅嚇，佢同我哋之前睇嘅嗰啲住宅咧都唔同嘅嚇，佢係被稱為中山首個3.5代嘅住宅。咁何為3.5代咧？因為眾所周知啦，我哋都知道啦，即將中山咧會有第4代住宅推出嚟啦，咁就係有庭院房啦，咁就好實用啦，係嘛？有大露台啦。咁現時咧呢個3.5代住宅嘅話咧，佢哋係個戶型咧都非常之實用嘅，超過咗120%嘅一個使用率，同埋咧佢個有個大積嘅單位咧166平方咧，咁佢自己屋企嘅露台咧佢有成20幾平方咁嘅單位嚟嘅，所以係做咗個大露台同埋個高實用率咁嘅一個樓盤嚟嘅，佢而且咧佢都喺自己嘅屋苑度咧係引進咗部分嘅4.0住宅嘅概念嘅，所以咧其實都係一個好值得期待嘅項目嚟嘅。咁同埋咧呢個樓盤嘅位置咧又好有意思嘅，佢個位置係屬於一個石岐東區同埋南區嘅一個交界位置嘅嚇。咁樓盤咧就係屬於石岐位置啦。咁我哋去睇翻嗱，就喺嗰個隔離嘅位置，白色嘅嗰個位置啦，就係天虹商場啦。咁嗰邊咧係中山南區咧最大型嘅一個 shopping mall 嚟嘅，咁就同我哋只係一條馬路之隔啫。我哋呢個步行過咧，講緊都係幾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到啦。然後咧，我哋再嚟翻呢邊嗱，喺出邊呢度呢條河對面嘅嗰啲樓建築嘅位置咧，就已經係屬於東區噶啦。所以呢度咧佢係一個石岐東區同埋南區一個交界位置處嚟嘅，位置咧係一個比較特殊嘅位置啦。咁其實呢周邊嚟講咧，都已經係好成熟噶啦。我哋啱先講到啦，隔離嗰邊就會有翻嗰個天虹超市啦。咁包括附近嚟講咧，就仲會有利和廣場啊、石岐萬象匯啊等等一個大型 shopping mall 啦。我哋講緊都係10分鐘之內嘅時間就可以到啦。以及咧喺嗰邊咧都會有翻直通巴士咧係可以翻到去香港嗰邊嘅嚇。周邊嘅交通嚟講都係比較便利、比較方便嘅。同埋我哋去翻南區嘅樹木園金鐘水庫嗰邊，咁我哋去行下公園咧，其實都係近嘅。整個樓盤咧，佢係以一個宋代嘅一個徽牌建築嚟作為一個建築風格嘅。咁我哋睇到其實真係好靚嘅，小橋流水，而且咧咁兩邊都種啲綠植啦，包括入邊咧其實都有好多啲細節位嘅。咁一陣咧，我哋就同大家嚟逐個講解下。首先依家我哋喺大門嘅位置啦，喺我左前方嘅位置，呢度咧有個好架勢嘅嘢，係啦。咁據說咧就係發展商嘅老細係直接咧從海南運翻嚟呢個海南黃翻嚟，而且係即係原珠即係直接成棵咧就喺海南直接運翻嚟噶。咁呢一棵嘢咧，聽聞咧都過100萬噶啦，就呢一棵嘢，咁就直接放喺佢哋大樓盤大門門口，所以話係非常之氣派嘅。係啦，今日再嚟到呢邊啦，喺前方嘅位置咧就仲會有翻一個羅漢松嘅位置嘅。咁呢個羅漢松咧就都係非常之靚仔啦。咁然後再入到去入邊啦，就係佢一個迎客廳嘅位置啦。咁咧，我哋一陣咧就用翻我哋嘅第一視角啦，就一齊大家去睇翻咁佢一邊嘅一個圓形設計咧係點樣嘅。好，咁依家咧就跟住我哋嘅鏡頭一齊入嚟睇下奇關悅來呢個樓盤啦。咁咧佢呢個樓盤咧嘅發展商咧嘅老細咧，咁聽聞咧就係非常之講究風水嘅。首先一入到佢呢個位置咧，就有個八扇門嘅位置啦，咁就寓意啲財咧就不外露嘅嚇，同埋上面咧都有啲好多嘅斑點啦，咁就9行5列嘅95至尊咁嘅意思嚇。咁我哋就再入嚟，咁咧佢呢個樓盤咧就仲有一個咧係一個叫做3進院嘅一個設計啦。現時嚟講咧，我哋呢個位置咧係屬於個1進院嘅位置嘅，就係一個迎客廳嘅位置。係啦，咁我哋睇到啦，所有嘅裝飾都係非常之精緻嘅。咁然後咧映入眼簾嘅就係佢哋後面嘅一個園林嘅設計啦。咁我哋見到嘅中間呢個庭院咧就係個2進院嘅位置啦，後面就仲會有翻個3進院嘅位置嘅，同埋咧仲有一個位置大家可以睇到咧，現時我哋面前呢度咧係有個非常之大塊嘅玻璃嘅，足足有成40平方咁大塊嘅玻璃嘅，係啦，咁就係咧老細咧係直接從洛陽嗰邊嘅玻璃廠咧係成塊訂翻嚟嘅，咁就安裝當日咧都有成30幾人咧係一齊安裝先裝得到嘅，係啦，你完全唔覺得有塊玻璃喺度嘅，呢度係有塊玻璃嘅。有塊玻璃喺度嘅，非常之清晰嘅。咁我哋見到成個園林嘅設計啦，都非常之靚嘅。就以一個中式園林作為一個設計啦。咁你繼續往入邊行。一路上咧，佢哋都有好多啲咁嘅一啲裝飾包括啲綠植喺度點綴咯。呢棵咧，我記得係叫做紅棗丹青樹嚇。咁咧一到夏天嘅時候咧，佢就會有啲紅色嘅果實喺度嘅。寓意住碩果累累。
好，咁我哋繼續往入邊行。係啦，咁就入到嚟啦。嗱，因為現時嚟講咧，佢哋嘅園林部分咧，即係做咗一部分嘅啫。咁成個項目咧係分咗成3大期開發嘅，一期、2期咧就為住宅同埋一啲業稅嘅產品啦。咁喺3期嗰邊咧就係作為一個商業街嘅部分嘅，係啦。嗱，成個園林咧都好精緻嘅，包括嚟講咧就係佢哋呢度咧呢啲連廊嘅位置上面呢啲咧都係用咗嗰隻榫卯設計啊，即係中間咧佢哋係冇用膠水同用釘嘅，咁就全部咧係用啲木頭咧就拼接起身嘅。中間嘅呢個亭咧叫做義盡院，係啦，咁咧佢就係做咗個水上舞台同埋一個圖書館咁嘅位置嘅嚇。咁喺定期呢度都會有啲古箏表演啊，同埋日後後面呢度咧都會開放俾業主可以用嚟睇書嘅。好，咁再過嚟前面呢個位置咧，就係三進院嘅位置啦。咁呢個位置咧就係現時咧係做咗11部嘅位置嘅。咁後期咧都係用做物業用房啦，即係我哋會做翻嗰個後面，因為佢有泳池啦，咁就會做翻個泳池嘅一個更衣室啊，包括健身房等等嘅位置嘅。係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入到嚟一個沙盤嘅位置啦。咁同大家嚟簡單介紹下佢哋嘅項目位置先。咁我哋睇翻啦。咁前面嘅呢一塊呢一塊地啦，就係佢哋一個成個樓盤嘅位置嚟㗎。嗱，咁現時咧，我哋喺啱先呢個位置啦，門口咧就一路入嚟嘅，係啦。咁現時見到嘅呢一塊水晶體咧，就係佢1期、2期嘅住宅啦。咁後面呢一塊咧就係3期嘅一個商業用地嚟嘅，係啦。然後咧，我哋就再睇翻呢條路隔離嗰塊咧，就係啱先我哋所講嘅天虹超市嘅商業體嚟㗎。咁佢哋現時咧1期咧主要就係3棟樓嘅，1棟、2棟同埋8棟。咁咧就積數嚟講咧都係有幾個面積嘅。咁目前佢哋咧準備要推出嘅咧係1棟嘅單位嚟嘅，2梯3伙。前面嗰一伙咧係116平方嘅一個4房單位嘅，後面2伙咧係122平方嘅一個5房單位嚟嘅嚇。咁2棟咧就係2梯2伙嘅148方嘅單位。咁而喺8棟呢邊咧12棟嘅一個小高層啦，166方嘅就係我啱先所講嗰隻有20幾方露台嘅一個位置㗎嚇。但係呢一棟咧佢個貨量係不多嘅。咁整個樓盤嚟講咧喺3月底咧就會正式開波啦。優先咧會先推1棟呢邊嘅。咁屋苑入邊嘅設計嘅話咧，除咗話我哋啱先嘅有呢啲庭院嘅設計之外啦，喺佢後面就仲會有一個非常之大嘅泳池位置啦，以及仲有一點我覺得好好嘅，就係佢哋會有翻個寵物樂園嘅位置，即係入邊咧係專門有塊地咧係可以俾佢即係業主啲動物啊、啲小寵物咧喺度遊玩嘅佢就唔驚，即係可以俾佢哋自由奔放啦，就唔驚話出到嚟咧會影響到其他嘅業主嘅呢度咧就會有個專門咁樣一個地方嚟嘅。OK， 咁我哋一陣咧就會首先上到去1棟嘅一個實體嘅買間嗰邊，咁大家可以睇翻佢個環境點樣嘅。好，我哋而家咧就上到嚟1棟2樓嘅一個實體樣板間呢度啦。咁1棟呢邊咧係一個2梯3戶嘅設計嚟嚇。咁我喺我身後呢一戶咧就係106平方做到4房嘅設計嘅。咁而喺後面嘅嗰2戶咧就係122方做到5房嘅一個設計嘅。咁現時咧我哋見到啦，佢哋呢啲樓梯間嘅位置啦，就都係已經係一個交樓標準嚟㗎啦。我睇翻啦，全部都係用翻呢啲大塊嘅一個瓷磚面嘅。咁睇起身其實都係比較高檔一啲啦嚇。因為其實我哋講喺中山嚟講咧，係少有啲項目咧係會種到啲咁高成本嘅嘢嘅。咁我哋呢邊咧就全部係有帶埋精裝修家扶嘅。咁現時呢一間咧就係基本上係類似於交樓標準嘅。首先我哋睇翻啦，就係佢哋嘅入戶大門，真係好厚實，非常之硬淨嘅一個入戶大門嚟嘅。呢個品質係都幾高嘅。OK， 咁同埋咧，大家見到佢款啦，都係比較即係高檔少少嘅款式嚟嘅。咁包括咧呢個佢哋嘅智能門鎖咧，都係用翻嗰個飛利浦嘅智能門鎖嚟嘅。呢個都係佢哋一個交樓標準。咁我哋入到嚟嘅話咧，呢個戶型咧佢就會有翻個入戶玄關嘅位置啦。咁呢個空間嚟講咧，就到時交付啲牆身咧就都係白色乳膠漆嚟交付嘅。咁就除咗冇啲板之外咧，咁地磚呢啲都係咁樣嘅款式嚟㗎啦。到時候呢邊我哋兩邊我哋都可以考慮做翻鞋櫃嘅。同埋咧，再值得一提嘅就係咧，奇光悅來呢邊佢哋係所有嘅單位啦，都係有配備咗呢個美的嘅
呢個 Como 嘅一個智能系統嘅，即係包括全屋嘅空調啊，同埋我哋可以喺呢個系統度大家見到啦，可以控制空氣啊、控制燈啊等等嘅，包括所有嘅智能設備咧，係全部可以喺度控制嘅。都係一個非常之唔錯嘅一個智能化咁嘅設計嚟㗎啦。咁其實我哋日後所講嘅真係第4代住宅嘅話咧，其實都係會參考咁樣嘅設計嘅。佢哋呢度已經會有啦。咁我哋睇到啊，呢個戶型咧，佢係一個飛機戶型嚟嘅，咁就左右兩邊係各2間房嘅。OK。咁然後咧，整體嘅樓底嚟講咧，咁就都比較舒適啲嘅，係啦。咁而且我哋見到呢啲燈啊，其實都係加樓標準嚟㗎啦。除咗話邊嘅呢啲邊燈係冇嘅，係啦，上面嘅空調咧都係交樓標準嚟㗎啦。咁同埋咧就係我哋呢個電視嘅背景牆都係會有嘅，都已經係幫我哋係做好晒啦。其實都係做得比較靚仔啦。咁到時呢個位置咧，我哋放翻張 sofa 喺度，係嘛？咁其實喺度睇電視都係比較舒適啲嘅。又再嚟到呢邊就係佢哋嘅主露台個位置啦。咁原本交付嘅時候咧，佢哋係即係正在露台位置啦，即係冇封窗嘅，就有圍欄嘅位置啦。咁其實我哋可以參考咁樣嘅設計啦。到時候其實我哋自己真係將佢打咗佢，咁就做翻個落地玻璃窗封翻窗佢，咁樣就成日聽咧睇起身會大氣得好多，係啦。咁呢邊一棟嚟講咧，佢就係望翻我哋啱先入門嘅嗰個黃花里嗰度，望翻黃花里嘅景觀嚟㗎啦。咁就下面係啲綠化咯，不過前面嗰度咧都有條河嘅，有條河景嘅，係啦，有條河景喺度，都係流動水嚟嘅，都唔會話有啲味道喺度啦。咁同埋咧喺個右前方嘅位置都可以見到啦。就係天虹商業嘅位置啦，就喺前方。咁同埋喺我哋前面嘅呢塊空地嘅位置咧，就係日後3期樓盤佢哋自身嘅一個商業地塊嚟㗎啦。咁其實周邊嘅配套都係比較方便嘅。好，我哋再過嚟睇下先。再嚟到呢邊就係我哋廚房啦。咁廚房所見到咧就都係加樓標準嚟㗎啦。包括呢啲吊櫃啦，同埋下邊嘅呢啲櫃嘅顏色啦，包括3件套抽油煙機爐頭，包括呢個係洗碗機嚟嘅。洗碗機嚟嘅，都係加樓標準嚟㗎啦。同埋咧，仲有一個細節位咧，就係佢哋嘅呢個牆咧係用咗一整塊嘅大塊嘅硬板嘅，係啦。咁呢啲咧其實造價都唔平，咁都係加樓標準啦。以及咧呢度仲會有翻個西門子嘅一個插座位置啦，係可以拉動、可以移動嘅。嗱，咁就再出嚟呢度仲會有翻個生活露台嘅位置嘅，係啦，有翻個生活露台嘅位置嘅。咁到時我哋洗衫啦、晾衫都會喺呢個位置啊。呢邊嚟講咧就因為依家2樓位置佢出邊先會望到有個平台嘅。我哋上面咧其實就望唔到啦。隔離嗰邊啲咧就係之前嗰啲舊嘅小區啦。呢度都係會望到其他舊嘅小區嘅。好，咁嚟再嚟睇翻佢哋嘅房間先嚇。房間咧就兩邊咧各2間房嘅。首先咧依家呢個位置咧。佢哋咧係將其中一間房咧係打咗佢嘅，咁交樓嘅時候咧呢度咧係正式一間房嚟嘅，就係都會有牆有門嘅，咁我哋可以根據翻自己需求啦。如果係需要個廳大啲嘅話咧，其實打咗佢就舒服啲嘅，因為呢邊咧係可以做翻嗰個餐廳嘅位置，係啦。如果唔係唔打嘅情況之下咧，咁可能我哋嘅餐廳嘅餐台咧就係放喺我依家企喺呢個位置啦，咁就會壓定少少嚇。好，我哋再過嚟呢一間房咧就係主人房嚟㗎啦。有套廁嘅，我睇下佢個洗手間先。有套廁嘅洗手間呢啲就都係加樓標準啦。呢啲玻璃嘅浴屏啦，馬桶、坐便器啦，包括啲鏡位都係嘅。而且佢個洗手間咧其實都係比較方正嘅，都冇咩話好凹凸嘅位置。其實整體設計都係比較好嘅。再入到嚟房間，空調咧都已經幫我哋做好晒啦。呢度咧都會有翻嗰個空調嘅一個操作面板，都係幫我哋做好晒嘅。咁入到嚟啦。都係比較方方正正嘅，而且咧佢哋呢度咧係全部嘅房都係冇飄窗嘅，即係佢哋交樓嘅時候咧已經係幫我哋全部去打晒啲飄窗嚟㗎，所以話咧其實整體嘅一個戶型嘅一個利用率咧係會更加之高嘅，更加之好用嘅，都係比較大嘅窗啦，個採光面都係唔錯嘅。我哋再過嚟，咁喺呢邊嘅話咧就仲會有翻另外嘅2間房啦，同埋呢個客位啦，客位啦，咁我哋睇翻客位嚟講咧就。個空間咧比啱先主人房個廁所咧就會細少少，其實大致都差唔多，呢啲都係會有噶啦，咁再嚟睇翻房間先。呢間房就客房啦，咁其實整體嘅空間嚟講都 OK 啦，都比較舒適啲嘅，而且採光效果都冇問題。依家2樓，因為出邊呢度咧，佢同對面嘅樓咧係有相當一段嘅距離嘅，所以話就算2樓採光都唔差。咁我哋話
你再買高少少咧，個採光效果咧都會更加之好嘅。同埋咧就係外邊呢條路嗰條奇關路咧，佢就即係唔係啲好多大車行嘅條路嚟嘅，而且佢上邊都係紅燈嘅，所以相對嚟講咧，佢就都係冇咩太大嘅噪音呢度嘅。好，我哋再睇翻咁呢邊呢間咧就係最尾一間房啦。呢間房咧就係最細嘅，細細呢間房啦。咁我哋可以做翻間雜物房啦，都冇問題嚇。咁就睇翻大家設計啦，或者兒童房都得嘅。咁而呢邊嚟講咧，佢就會望翻我哋啱先首一步開始入門嘅位置即係一進庭院嘅位置都好靚嘅。佢呢度嘅設計咧都係比較有心思嘅，都做得比較好嘅。咁呢個位咧就係106方4房單位嚟嘅，就係目前奇光裕朗呢邊佢哋一個上車戶型嚟嘅，即係最細嘅積數咧就係呢個積數嚟㗎啦。咁就大家就可以去參考下啦。OK， 咁我哋接下嚟咧就大家睇翻個122方可以做到5房嘅一個單位。好，咁接下嚟我哋睇緊呢個戶型咧係一個123平方都係獨戶嘅一個5房嘅單位嚟嘅。咁你可以睇翻啦。現時入到嚟呢度咧，佢哋都係一個示範單位咧，就係有放咗一啲簡單嘅家私家具嘅。咁大家可以參考翻佢嘅格局啊。呢個咧係一個南北對流，再加一個橫廳咁嘅格局嚟嘅。但我哋睇翻啦，個成個廳咧係非常之闊嘅，都好舒適啦。咁然後咧呢度咧可以放一張好大嘅 sofa 咧，咁喺度睇電視咧，哇都 OK 㗎，都幾爽啊！而且咧佢哋呢個咧背景牆咧就都係一個加樓標準嚟嘅。我哋收樓嘅時候咧就已經係幫我哋係做好晒㗎啦。咁我哋再嚟睇翻先，呢邊咧係佢哋朝翻南向嘅一個主露台嘅位置嘅。咁現時示範單位咧都係做咗一個封窗處理啦。咁就日後交付嘅時候咧都係有翻玻璃趟門。咁呢度都係一個圍欄嘅位置嘅。咁呢邊嚟講咧就都係同啱先嘅露台一樣，都係望翻前面一個樹林嘅樹嘅景觀啦，包括下面一個河景嘅都係往呢邊。咁其實我哋可以睇翻啦，攝影師可以過嚟少少。其實我哋睇翻啦，喺呢個方位，我哋高處咧其實係同啲高樓係差得好遠嘅，所以其實如果話我哋買翻啲高層呢個單位嘅話咧，望翻出都係好開揚嘅。一棟呢邊嚟講咧，佢總樓層咧去到有成32層高嘅。咁我哋揀翻啲10幾樓20幾樓，其實都 OK 都舒服嘅。再嚟呢邊呢邊係佢個餐廳位置啦。咁就現時放咗一個長方形嘅餐台位置，咁就坐4至6個人都 OK 冇問題嘅。然後呢邊嚟講咧，佢哋就仲會有翻個生活露台嘅位置。生活露台嘅位置，咁交付嘅時候咧，外邊嗰度咧係會有翻圍欄嘅，同埋咧再出邊嗰塊地咧，因為現時嚟講係2樓佢先會有嘅。咁2樓係做咗示範單位啦，咁樓上嗰啲都係冇噶啦，我哋就正常出邊嘅一個咁嘅細細地嘅生活露台個位置嚟嘅啫。佢哋嘅交標嚟講咧，所有嘅玻璃都係用翻呢個雙層鹼玻璃嘅，鹼效果都係比較好嘅。出邊現時其實都私人工嘅，我哋一開到出邊就好嘈佢其實隔音都隔咗好多音噶啦。然後嚟講咧，佢哋嘅廚房咧就 OK U 型廚房好少有因為正常嚟講，我哋可能都係做一個咁嘅 L 型啦佢好少係做埋呢個 U 型嘅咁就類似多咗個細細中島台咁嘅位置啦，或者我哋可以攞嚟做嗰個餐邊櫃啦平時可以攞嚟放下咖啡機放下啲嘢都 OK 嘅啦。咁交標其實都一樣啦，都係有呢3件套都係有噶啦。咁同埋咧呢度佢哋嘅雪櫃位置咧預留嘅。係可以講係目前我哋喺市面上可以買到最大嘅雙門雪櫃或者4門雪櫃咧，呢度都夠擺得落啦非常之大嘅位置甚至乎其實我哋放完咗雪櫃之後啦，喺呢邊嘅位置我哋仲可以加翻啲架喺度可以再多啲佔嘅空間咧，其實都係 OK 嘅呢度嘅空間嚟講係預留得非常之多嘅。好，我哋再過嚟咁呢邊嚟講咧，佢哋就仲會有另外嘅4間房啦，係嘛？我哋1間2間喺入邊仲有4間房嘅。咁我哋啱先講5房啊嘛，因為咧喺我哋啱先客廳嘅位置嗰度咧，後面梳化背後咧，其實佢原本都係間房嚟嘅其實我哋可以保留，或者我哋咁打佢都冇問題咁我哋睇翻咁呢間房嚟講咧都比較方正啦，122、123方大家睇一句客房都係做得咁大6尺嘅床，1.8床可以做3米落床，而且呢度咧就仲會有翻好大嘅俾我哋放衣櫃嘅位置。空間嚟講咧係絕對充足嘅，呢個戶型係相當之實用嘅。好，咁我哋再嚟睇翻呢邊就係仲有一間房咧，就係一間兒童房嚟嘅兒童房嚟嘅。咁佢現時係做咗啲榻榻米訂製嘅空間啦。咁呢間房嚟講咧，佢同樣都係會有翻嗰個洗手間嘅有翻洗手間嘅。大家睇翻佢就唔大，但係都會有翻個洗手間。佢呢個戶型係123方，做到5房。
3個洗手間嘅位置雙套間嘅咁因為咧佢呢度嚟講咧，佢嗰個廁所咧對住呢邊啦，所以咧佢哋嘅床咧就只可以咁擺。其實咧我哋仲有種設計嘅，我哋可以將呢個廁所咧，我哋呢個門係封咗佢我哋即係呢個房咧就唔做廁所，床咧可以正常擺嗰邊係啦。咁然後嚟講咧呢度咧，我哋係可以將呢個打通咗佢因為佢呢個鏡櫃後邊嘅牆咧連通住，即係兩個廁所連通噶嘛，打通佢咁就做翻個大嘅客位咁我哋就做翻5房2衛，或者我哋做翻4房2衛就 O K 噶啦因為嚟講咧，我哋呢個洗手間咧，佢現時咁樣設計咧，佢就係冇窗嘅，大家會見到冇窗嘅位置嘅，佢窗咧係去到嗰邊個洗手間先會有嘅所以建議翻大家就如果係真係唔需要用到咁多個洗手間情況之下咧，其實我覺得係打通咗佢會更加之好利用啲係啦，就會更加舒適一啲。又再過嚟呢度呢一邊嚟講咧，其實就係2間房嚟嘅，呢邊係主人房，呢邊咧係一間另外一間細房嚟嘅。咁現時咧佢哋係將呢一間房咧係做咗個衣帽間嘅位置嘅做咗衣帽間啦，不過放咗書台啦、梳妝台喺度以及咧呢一間房佢採光面都好好嘅，一個 L 型嘅採光面啦，咁就可以望翻我哋啱先嘅3進庭院嘅位置啦都已經係全部係即係已經做好咗個庭院出嚟噶啦，咁後邊就仲會有園林咧係繼續喺度做緊嘅。咁呢個戶型嚟講咧其實我哋日後咧都可以選擇翻即係個交樓時到時候呢度有個門，呢邊都有個門嘅，我哋可以選擇翻就將門開翻喺呢一度係啦。咁入邊嘅呢2間咧就連通埋做翻個主人套房咁樣就 OK 啦。好，我哋再嚟睇翻咁主人房佢嘅洗手間嚟講咧就係更加闊好多啦。咁呢度就係靜式嘅空間嚟㗎啦，就唔需要點樣改啦，都係加樓標準嚟嘅以及呢啲智能嘅馬桶啦就都已經係幫我哋做好晒㗎啦。咁我哋再嚟睇翻個房間先主人嘅房間啦其實我覺得都還算 OK 都還 OK。咁但係咧因為咧佢呢個戶型咧，佢哋啱先係用咗嗰邊嚟做衣帽間啊嘛。咁其實大家見到嘅，如果話我哋唔用嗰邊嚟做衣帽間嘅話咧，咁其實放衣櫃嘅位置係唔夠嘅，係啦。所以咧建議翻大家呢個戶型咧就最好就係首先我哋2間房啦，我哋係連通咗佢咁就打通埋佢同埋咧就係嗰個洗手間嘅位置啦。咁我覺得可以將佢個3次改翻成2次咁樣我覺得佢個成個屋嘅一個戶型嘅使用咧會更加之合理一啲係啦。咁呢個咧係123方咁係一個原本係5房嘅一個戶型嚟嘅咁大家可以參考翻啦。南北對流同埋一個橫梯格局，咁其實整體嚟講都比較舒適嘅，而且其實佢哋呢個戶型咧都係非常之實用啦咁呢個123方嘅戶型咧，其實已經係對標住我哋日常市面上見到嘅140零方左右嘅單位嚟㗎啦係做得非常之實用嘅。好，咁我哋依家呢個戶型咧就睇到呢度，咁我哋接下咧就大家再睇翻個更加大隻少少嘅166方嘅一個單位佢個露台係足足有成20幾方咁大嘅。好，咁啱先咧就上咗去，帶大家睇咗奇光悅來106同123方嘅單位啦，同埋咧都用咗 Vlog 嘅形式咧，同大家係展示咗佢哋166平方嘅單位嘅，係啦。咁總體嚟講，奇光悅來呢個盤咧，我覺得佢都係有比較多嘅一個優勢啦。首先第一個就係佢係屬於石岐地段嘅，因為石岐嚟講咧，目前真係已經係好少有新盤嘅位置啦，而且呢邊咧佢周邊都比較方便啦，即係我哋步行咧就已經係可以去到隔離嘅一個天虹嘅一個大型 shopping mall 呢度啦，而且咧就係佢整體嘅一個設計咧都比較有特色嘅，
宋代徽派嘅一個園林設計啦，就比較靚嘅，全部都啲比較高品質嘅嘢啦，而且喺風水角度嚟講咧，都用咗好多啲風水嘅一個設計嘅，係啦，以及就係佢哋嘅戶型啦，都係超過咗120%嘅使用率嘅，以及咧就係採用咗部分4.0住宅嘅一啲概念啦，引進咗智能化家居等等嘅，係啦，所以話大家如果話想要喺中山市區呢邊，我哋真係揾翻高品質嘅，或者大家可能比較中意呢啲中式園林嘅設計嘅話咧，咁其實都可以關注下呢個樓盤嘅，係啦。因為咧，其實目前奇觀悅來呢個樓盤咧係仲未正式開盤嘅，咁預計咧係3月底咧就會正式開盤，係啦，咁就會首先會開嗰個1棟嗰邊先嘅，係啦，咁而喺8棟嗰邊咧166方咧，之前咧係有開過一次應籌嘅，咁現時已經有一半咧俾人應籌晒啦，因為嗰邊貨好少，總共12層高，兩梯2房，即係得24套單位啫，依家已經有一半咧係清咗噶啦，所以後期咧可能會再開埋剩低嗰一批出嚟。係啦，咁現時嚟講咧，呢邊嘅價錢咧都未出價，咁我個人預計咧都唔會話太低嘅嚇，可能都要2萬打上啦。佢可能啱開盤嘅時候，所以大家就可以了解下呢啲即係算係目前嚟講喺中山係比較新型啲嘅產品啊，園林設計包括佢嘅格局都係比較新型啲嘅嚇，咁大家都可以當去了解下咯。咁大家如果都想繼續了解奇觀悅來呢個樓盤嘅話咧，可以歡迎訂閱我哋嘅頻道，同埋或者 WhatsApp 聯繫 Tom 呢邊嗱。咁後期咧奇觀悅來呢度有啲咩最新嘅消息咧，我都可以及時咁推送俾大家嘅。好，咁我哋今期節目到呢度，我哋下期節目再見，拜拜。